Hello， 大家好，我係 Barry。呢個景大家中唔中意？左手邊可以見到澳門塔，仲有一線嘅濠江景，以及十字門嘅繁華城市景啦。遠處仲可以睇到西灣大橋以及氹仔。右手邊呢，就係橫琴嘅金融島啊。而家呢個景單價24,200就可以攞到一個中高樓層㗎。我而家身處呢個位置啦，係珠海市十字門琴澳新城天戀海悅呢個產品啊。咁咧，成個天戀產品嘅話咧，係分5棟嘅。咁5棟全部都係酒店式嘅住宅，係70年產權，大學區嘅。咁呢啲5棟入邊咧，海悅嘅一棟係最歐尾加推出嚟，以及咧單價係最優惠嘅，即係你哋可以攞一個比較低嘅單價啦，攞一個比較靚嘅景嚇。海悅產品咧係分2棟嘅，咁我而家最尾加推嘅係1棟。2棟嘅位置個方位咧，基本上係一致嘅，所以景觀方面係一致嘅。咁我哋同樓層嘅情況下咧，會比之前推出嚟嘅之前先推出嚟嘅2棟咧，即係同樓層嘅情況下平咗2,800每平方㗎，即係相當於3房嚟講啦，總價係平咗30萬㗎。有咩區別咧？就係因為我哋2棟啦，可能性咧，右手邊有一個寫字樓啦，但係咧，我覺得呢個寫字樓咧。第一係有啲距離嘅，第二咧，其實我哋望出去咧，我哋正常嚟講啦，我哋喺客廳正對住過去咧，係一個正南向嘅方向，我哋望嗰邊嘅方向係唔多㗎。即係我哋而家係正南向偏10幾度東嘅方向，所以咧係非常之舒服㗎。即係呢個寫字樓嘅影響係唔大嘅，但係我哋單價咧嘅優惠力度係非常之大啊！而且我哋呢個戶型咧係4開間朝南向㗎。我而家身處呢個戶型咧，係105.5個平方，做到3房2衛，功能性咧比較強。但係咧，我哋啲酒店式嘅住宅咧，因為佢係冇主露台嘅，而且咧佢係商業上面蓋嘅物業，所以咧佢嘅實用性咧同我哋傳統嘅一個有小區嘅住宅咧，實用面積咧係低少少，但係佢功能性咧，我覺得還可以喎。咁呢個單位啦，先講下大家最關心嘅價錢啦。我計咗一套。我而家身處呢個樓層係36樓嘅，我計咗一套26樓嘅2604，咁咧佢面積係105.5個平方，單價嘅話24,200，總價係255.2萬左右嘅，非常之低嘅單價買個咁靚嘅景嚇。呢個戶型啊，105個方咧，4開間朝南向，我哋可以睇下，而家咧係一個裝修嘅交付標準啊，我哋係冇開燈嘅情況啊，採光係非常之唔錯嘅。南向嘅房就係咁正嘅，因為咧我哋呢度咧一層嘅話咧有8個單位，咁佢邊位咧只有4戶單位嘅。呢家係一個海悅嘅一座啦，咁咧佢一座嘅話咧係一個4梯8戶嘅，41層高，比以往我哋海悅以及我哋海景咧。佢嘅戶梯比係低咗嘅，密度咧係低咗嘅，可以感受一下呢個交付標準啊！我哋而家所見即所得嘅，咁而家身處係36樓嘅，我哋26樓嘅景觀咧，我哋之前咧，我係去感受過10樓個景觀嘅，10樓個景觀嘅話，其實佢都係可以越過個會展中心啦，咁睇到我哋嘅一個水面嘅，咁26樓嘅話，個景觀都係非常之靚嘅，其實同我哋而家36樓咧差唔到好遠㗎嚇。我哋首先睇下過道嘅位置啦，呢個就係我哋過道嘅位置，咁咧我哋呢一排咧。係有3戶嘅，3戶嘅話咧，係呢邊咧係一個105.5個平方，中間咧係91平方，咁咧隔離另外一個邊位咧係108個平方，亦都係3房2衛。呢邊咧有3戶咧係朝正南向嘅嚇，即係景觀最靚嘅呢一棟入邊。好，我哋睇下佢交付標準啦。首先入到嚟啦，我哋嘅實木門啦，以及指紋密碼鎖啦，都係一個標配啦。咁後方咧係有一個鞋櫃㗎，呢個鞋櫃都係一個做好俾你嘅交付標準啦。我而家身處呢個咧，亦都係一棟嘅工地嘅位置，所以咧我哋所見即所得啊。全屋咧係帶格力品牌嘅一個中央空調嘅，呢個係一個玄關櫃，都係一個贈送嘅。OK， 我哋睇下廚房嘅位置。咁入到嚟嘅左手邊係一個廚房，廚房嘅話咧。作為一個105個平方嚟講啦，呢個廚房係中規中矩嚇。我哋主要睇下佢交標啦，以及佢嘅一個景觀嘅。因為我哋海悅啦，包括我哋天戀成個系列咧賣嘅係佢一個70年產權嘅住宅，以後嘅流通性會強，以及賣嘅係佢呢個
無法複製嘅景啊！咁樣我睇下呢個廚房，廚房嗰咧佢係帶洗碗機嘅嚇，方太品牌嘅一個洗碗機啦，仲有消毒碗櫃嘅，咁你拉上嚟咧就可以使用噶啦。跟住咧我哋嘅抽油煙機啦，灶台係用西門子嘅，跟住呢邊咧仲預留咗雙開門雪櫃個位，所以咧我覺得105平嘅話，雖然佢係酒店式嘅住宅啦，但係咧佢功能性方面啦係做得非常之齊嚇。咁咧呢邊咧係有一個推拉門嘅啊。OK 嚟個通過道啦，我哋睇下我哋嘅餐客廳啦。餐廳個位啦喺呢邊啦。咁餐廳個位設置喺呢邊啦，佢唔會話影響到我哋過道位置入去房間啦，以及過道位置啦嚟到我哋客廳個位置啦。我覺得呢個位置咧其實係足夠咧擺一張長台啦，坐翻4至5個人係完全唔成問題㗎嚇。全屋啱先講到嘅大格力品牌嘅一個中央空調啦，客廳開間嘅話大概係一個3.3米至3.4米左右，其實係夠用嘅。你擺梳化啦，擺我哋嘅茶几啦、電視櫃啦，都係冇問題嘅。咁咧同我哋傳統嘅一啲100方左右嘅3房嚟講啦，我哋一個有花園嘅一啲住宅啦，可能咧肯定會細翻20-30公分嘅。咁咧我哋啱先講到嘅賣嘅就係呢個景，大家感受下。冇主露台嚇，因為咧佢要保持我哋嘅外觀啦，嘅一個美觀啦，仲有我哋靠馬路啦，所以咧佢作為一個風窗咧更加之合理嘅。咁買親呢啲單位嘅話啦，大家睇中嘅肯定係就係呢個景啊嚇。咁我哋睇下休息區3個房間啦，其實3個房間嚟講啦，每個房間佢唔大，但係咧都唔算細，而且咧佢每個房間咧，我個人認為係做得方方正正嘅，即係佢冇啲大嘅柱啊。大家感受一下，佢係一種一個傳統嘅樹廳設計，動靜分區㗎。OK， 我哋嚟到呢個位置首先我哋睇下佢洗手間先。洗手間咧，佢係帶明窗㗎，明窗我哋邊位嘅位置啦，係有一個天井位㗎。佢唔係暗窗嚟㗎。呢個做到乾濕分離嘅，跟住科納品牌嘅一個馬桶啦，以及我哋有涼霸呢個位置可以影一影。呢邊咧係有功能嘅。OK， 我哋所見即所得，呢邊咧係一個企缸位，非常之大嘅呢個企缸位。而家冇開燈嚇。好，嚟到咧就係我哋第一個房間。第一個房間大家感受一下可能第一感覺咧，大家會覺得佢呢個梁有啲低嚇，因為咧我哋咧係做咗一個落地窗啊，所以咧佢嘅梁咧做到上面嘅。呢個房間咧感覺呢個位置咧可能就矮少少，但係唔緊要，最起碼咧佢係一個全開嘅落地窗嘅一個飄窗位。咁呢個面積咧係全震送嘅。105個平方啦，佢嘅一個實用率係達到80%出頭同我哋而家傳統嘅一啲有小區嘅住宅啦會低得比較多但係咧呢個景啊嘛，三間房都係可以望到正南向嘅，大家感受下呢個房間嘅景，可以行前啲，可以感受下呢個係第一個房間嘅景呢間房咧，其實我哋可以足夠啦，擺翻一張1.5米嘅床，跟住咧你哋可以將佢推入嚟啦，或者我哋擺喺中間個位置。呢個位置嘅話咧，其實做3邊嘅一個落床位置都唔成問題嘅，因為咧我哋床嘅話大概係2.2米左右啦。咁我哋呢度開間嘅話，大概都接近2.8米嘅一個開間噶啦。所以咧，你擺張1.5米嘅床啦。1.5米乘以2米嘅，作為一個3邊嘅落床位，雙床頭櫃嘅話都係唔成問題。咁呢個位置咧可以作一個雙開門衣櫃位嘅。有啲細大家靈活去設計得。好在咧佢係一個全部都係一個落地窗啦，全開嘅一個落地飄窗位啦。佢唔係有碌柱。如果呢度真係有碌柱嘅話，就咁就好難睇㗎啦，而且實用性就唔高。OK， 嚟到過到呢個位置啦，大家睇下呢個空間啦。呢個空間係全震送嘅面積咁隔離咧係一個飄窗天井位，跟住呢個位置咧，大家可以靈活去設計嘅。比如話，如果咧你哋房間入邊啦，即係冇咩空間去設計衣櫃嘅話，你哋可以設計一個單開門嘅一個衣櫃位啦，或者雙開門嘅衣櫃位，半透明嘅嗰種都係 OK 嘅，擺喺呢度，大家靈活去設計就得㗎啦。好，嚟到我哋第二個房間，呢個房間同樣係朝我哋東南向嘅，接近一個正南向嘅，大家可以感受下呢個空間嘅話，亦都係一個全落地窗，冇柱位嘅。佢唯一一個有柱嘅地方咧，就係呢個位置。但係呢個位置咧，有柱都係有好處，因為咧你哋可以設計擺我哋嘅衣櫃。
衣櫃嘅話，呢邊咧可以足夠去擺一個3開門嘅衣櫃位。嗱，跟住咧，我哋呢個位置咧可以擺張1.3米嘅床啦，單邊嘅落床位置，作為一個兒童房都係唔錯嚇。咁咧呢個都係一個東南向嘅景，大家感受一下。全屋咧，我哋而家目前見到嘅所見即所得係一個交付嘅標準。我哋餐客廳啦、公區部分啦係用咗瓷磚去鋪設，房間入邊咧係用實木地板嘅，我覺得佢非常之有質感好實啊。OK， 嚟到我哋主人房，咁主人房啦都比較有亮點啊，大家可以入嚟睇一睇啊。首先我哋過到嚟啦，我哋入到房間入邊，跟住右手邊咧呢個位置咧係攞嚟做咩咧？係攞嚟做衣櫃位嚇。你都可以設計一個半透明嘅到頂嘅一個衣櫃，雙開門嘅。跟住咧呢邊咧係作為一個天井個窗戶嚟嘅，你哋可以封起佢。然之後咧，如果雙開門嘅衣櫃唔夠擺，入到門口左手邊呢邊仲有一個嵌入去嘅地方咧，可以作一排衣櫃，兩開門嘅都係 OK 嘅。隔離咧就係一個正方形嘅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咁呢個洗手間嘅膠標會高一啲嚇，佢比公廁嘅話咧，佢係多咗個智能馬桶科立品牌嘅。睇下呢個洗手間嘅採光嘅話咧，我哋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嘅採光咧就會好好多，因為咧佢唔係天井位，佢直接對出去咧係對外景嘅。OK， 我睇下主人房嘅空間。呢個主人房嘅空間嘅話，就基本上係同啱先我哋兩個房間啦。佢一個長度係差唔多，但係佢闊一啲。而且咧，我哋嘅主人房咧係帶我哋嘅皮質嘅一個背景牆嘅，大家可以鏡頭感受一下。跟住咧，佢兩個插座嘅位置咧設置喺呢度，意味着咧我哋呢個位置嘅話，可以擺一張1.8米嘅床啦。然之後咧，雙床頭櫃嘅三邊嘅一個落床位置都係唔成問題啊！呢個闊度咧有接近1.9米2米㗎啦嚇。OK， 我哋嚟到呢個窗戶睇一睇主人房嘅景觀全落地窗啦，冇柱嘅位㗎嚇。然之後咧望出去，哇！主人房呢度咧會更加靠近嗰個澳門塔感覺，即係睇澳門塔嘅位置要多啲啦。即係如果澳門咧有煙花節㗎，喺西灣大橋嘅橋底下放嘅話咧，就一線嘅煙花節非常之舒服嘅。咁咧我哋擺床嘅床頭嘅地方咧係擺喺呢個位置嘅。咁我哋瞓喺張床入邊咧，其實望過去咧，基本上係靠東嘅位置望出去嘅。所以咧我哋嘅寫字樓喺呢個位置，我覺得影響唔會特別大咯。唯一一個影響會稍微有少少影響啦，就係佢呢個寫字樓建成之後咧，佢因為佢外立邊全部都係啲玻璃木面啊嘛，可能有折射嘅一啲光咯。但係咧我哋呢一邊咧係朝西向嘅，所以咧我哋下午嘅話咧，基本上係唔存在呢種情況嘅嚇。咁咧今日咧睇下呢個105個平方嘅，跟住再去睇下我哋嘅兩房單位。兩房單位嘅話咧，單價都係非常之優惠啊，比旁邊海匯嘅2棟咧都係平咗，同樣2800每平方嘅一個單價，咁總價咧都係差唔多平咗20零萬嘅。大家去感受下呢兩房呢個係76方嘅，總價嘅話155萬嚇。我哋呢個咧係一個03同02都係76方嘅，單價嘅話係一樣啊。大家嚟感受一下。呢個係兩房嘅單位，呢個方向咧西南向嘅，可能擺咗啲嘢唔方。呢個方向咧就我哋睇我哋勤務新城4季風景系列嗰啲花園咯。20800嘅單價，總價咧155萬左右就可以攞低一套26樓嘅兩房單位，76平嘅。大家可以睇下啲房間嘅大細嚇。OK， 呢個係公共洗手間，以及呢度係主人房啦。其實空間都還可以㗎。我哋接下來啦，我哋再睇下另外一套單位啦。另外一套單位嘅話咧，單價就比較貴，佢會比我哋嘅一個04啦，佢會貴咗差唔多2000幾至3000每平方嘅。咁咧同樣樓層嘅情況下，
同樣都會比海匯嘅異動啦平咗2-3千每平方啦。但係咧，佢點解貴咧？佢貴啲嘅原因啦，就係佢係處於一個東邊位啦，之餘啦，佢有2個房間嘅佈置啦，佢朝向係唔同嘅，大家感受下。咁呢個單位嘅話咧，係一個26,000幾嘅單價嚇。咁總價嘅話咧，係一個280幾萬嘅。佢嘅我計嘅係26樓，面積嘅話係108點幾個平方。大家感受下，戶型方面嚇，同我哋啱先睇嗰個105嘅係差唔多嘅。但係咧，佢望出去咧，佢嘅景觀方面啦，亦都係差唔多嘅。唯一嘅區別咧，就係房間方面。我哋直接帶大家去睇下佢房間嚇。仲有，我認為咧，04個單位咧，會更加之優一啲咯。因為咧，佢呢個位置，大家可以睇一睇。佢呢個位置嘅話，啱先我哋入到去啦，我哋嗰個餐廳個位咧，係直接對住呢度噶嘛，對住呢個位嘅。呢個位置嘅，然之後咧，佢房間係另外一邊入去嘅。咁咧，我哋而家呢個餐廳位咧係呢個位置嘅，意味着咧你擺餐台嗰陣咧，可能會即係如果係突出少少啦，會影響到過道嘅位置。所以我覺得04個單位咧會更加之即係呢個位置咧設計方面更加之好啊。OK 同樣係3房2衛啊，108方嘅，大家感受下佢嘅景觀有咩區別啊？房間咧大細都係一致嘅嚇。可能呢度啦會更加貼近個澳門塔嘅位置。如果我嚟推薦嘅話咧，如果係同樓層嘅情況下，我比較推薦個04嘅單位，因為咧價錢係平咗幾十萬㗎。我哋先睇下呢個房間。嗱，佢呢個房間咧，佢係佢唔係4開間朝南向㗎嚇，佢有一個房間係朝東向嘅，但係咧佢東向有一個景都係比較唔錯嘅，就係呢個位置，大家感受一下。呢個係望到我哋嘅澳門嘅西葡京啦，以及我哋澳門塔啦。嗱，呢個就係東向嘅景，其中一個房間，呢個景都非常之舒服啊。可能咧，佢就係一個東邊位，就有景觀嘅溢價方面。房間大細都一樣嘅。主人房嘅位置呢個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正方形嘅。OK， 感受下呢個景。呢個單價嘅話，啱先講到嘅26,000幾啊，總價280幾萬，咁咧係貴咗差唔多30萬。呢個單位我俾到大家參考一下啦。我覺得咧，我推薦嘅話咧，如果大家最近咧係睇緊天鏈嘅系列啦，咁咧我覺得04嘅單位嘅性價比係最高嘅，24,000幾單價，你就可以擁有一線嘅海景啦，以及咁繁華嘅一個城市景啦。咁我可以對比翻我哋嘅中海環境天下啦。以及大家可能比較熟知嘅灣晒1號啦。如果擁有咁嘅景嘅情況下咧，全部都係要4萬以上嘅單位嚇。咁你而家24,000幾，大家值得考慮下。而且面積咧唔好咁大即係戶型上面功能性係 OK 嘅。雖然佢冇咁實用，但係都係夠用嘅嚇。跟住樓底咧仲有一個缺點啦，就係佢冇花園啦。5樓嘅位置咧，唔係4樓位置係一個空中花園啦。跟住佢落到樓底啦，就係商業啦。咁咧，我哋轉頭啦，我哋今日咧提咗啱先咧提咗一個2房嘅單位啦，以及我哋108方嘅3房單位啦。咁咧呢個單位大家可以作為一個參考啊。呢個係91個平方啊。呢個位置嘅話，唔係呢個單位嘅話，單價咧同旁邊嗰個係差唔多嘅，即係我哋係一個06嘅單位。呢個05佢嘅單價要去到25,000幾至到26,000左右，唔係要26,000㗎，係26,000嘅單價。大家感受下，呢個91個平方同樣係做到3房2衛嘅，但係我覺得佢呢個91平方咧，佢嘅一個房間咧就細好多。OK， 房間方面大家感受一下，呢個係中間嘅位置，唔係邊位啊？你睇下佢嘅一個差咗十幾個平方左右，佢房間方面就細好多。因為呢一套嘅一個單價嘅話，其實佢係接近啱先我哋91平呢一套91平方嘅一個總價，其實係接近我哋啱先睇嘅04個105平方嘅總價，所以105平方嗰個性價比係最高嘅。
嗱，如果大家問到有冇即係再平啲單價嘅，我唔需要景，跟住我需要一個3房2衛，有嚇，即係我哋嘅01戶型。01戶型嗰一套咧，我計咗一下，36樓下19900，總價嘅話180萬，3房2衛91平嘅。如果大家唔追求景嘅話咧，追求佢公平性嘅話，我覺得嗰一套都非常之優惠啊！即係180萬可以買到3房2衛。對比我哋之前咧，如果有了解過我哋十字門嘅有一個四季風景系列啦，我哋四季風景6期嗰啲咁嘅3房1衛83平方嘅，都要賣到200幾萬嘅。所以咧，大家可以作為一個參考啊！等陣咧，我會去到我哋1房嘅單位啦。咁1房嘅單位啊，處於我哋嘅海景嘅尾貨啦。我哋再睇下1房嘅單位作為一個參考啊，再同大家咧講一講下，我哋所有嘅天聯系列咧係有我哋嘅託管㗎，華發優生活係3年嘅託管。咁佢託管嘅話咧，每一年嘅回報率咧係達到3.5厘嘅，係比較高嘅。而且我哋十字門咧，佢嘅租金都係比較高嘅。1房嘅單位咧，其實可以租到2500至3200左右一個區間嘅。咁2房嘅單位啦，要接近差唔多4000一個月㗎。咁咧佢返租嘅模式嘅話咧，佢係每個季度啦返俾你，按月嘅比例去返俾你嘅。好，我哋而家咧直接過到去海景嘅1房單位，同大家作為一個介紹。而家嚟到天聯系列海景20樓4梯15伙，對比啱先我哋海匯咧密度會高一啲，因為咧佢呢度係有啲54方嘅單間嘅單位嘅，所以咧佢戶低比會高一啲啊。咁啱先啦，我哋去到海匯個76平方啦，同大家展示咗一個無坯單位嘅。咁咧啱先係因為佢嗰邊嘅一個精裝交付標準咧係關住門嘅情況下啦，所以咧啱先我影咗一個空鏡啦，喺視頻嘅結尾啦會同大家展示出嚟，大家作為一個參考嚇。咁咧我哋而家身處呢個咧係20層啦，咁啱先我計咗一套啦。54平方28樓203，單價嘅話23000，總價122萬6。如果觀眾朋友啦，即係時不時嚟珠海啦，或者我哋度假攞嚟用啦，人比較少2個人嘅情況下咧，想買一個單間，而且追求有景睇嘅情況下，呢一個100萬出頭，我覺得性價比係比較高㗎，23000嘅單價。呢個交付標準咧，大家感受一下嚇。我哋單間嘅話咧，同我哋啱先海匯嘅2房3房唔同嘅，佢就係開放式嘅廚房，所以咧佢唔係用天然氣嘅，係用電嘅，全屋都係用電嘅嚇。優質型嘅廚房啦，同樣配備咗我哋抽油煙機西門子品牌嘅，仲有灶台都係西門子品牌嘅。咁咧消毒碗櫃嘅話，仲有我哋嘅洗碗機係方太品牌嘅，大家感受一下。同樣全屋係大格力品牌嘅一個中央空調，呢邊咧仲有一個洗衣機位置啊。咁未來我哋餐台個位置啦，因為佢係一個單間，所以未來住入嚟嘅人數唔多啊。咁你坐2個人嘅話，足夠咧係擺一張長台啊。咁咧兩邊坐2個人係冇問題嘅嚇。咁單間嘅話咧，佢嘅朝向係朝東向嘅啊。咁我哋咧有一個單位咧係10戶型，10戶型嘅話係反方向朝西南向嘅。咁西南向個單位啦，會同大家展示一段景觀啦。佢望出去咧係望我哋嘅十字門嘅城市景啦，以及望到我哋濠江景，仲有望到我哋橫琴嘅金融道景啦。咁對比翻我哋呢個東向嘅景觀，大家睇下有咩唔同啦。呢個咧係望到我哋澳門半島啦，以及仲有望到濠江景嘅水系嘅景觀。跟住未來咧有咩唔同嘅就係我哋前面咧，未來呢一塊地啊，呢塊紅色嘅地會建寫字樓，所以佢會建高樓。但係咧，佢建到高樓嘅情況下咧，同我哋望出去呢個視野方面咧，其實影響唔會話特別大。我哋一樣係可以望到我哋澳門半島嘅一個景啦，以及我哋嘅水系嘅景。跟住呢個位置咧係澳門嘅新葡京，仲可以望到少少澳門塔嘅。咁澳門塔咧係呢個方向㗎啊，呢個位置係仲可以望到少少澳門塔嘅。咁咧，我哋呢個視野嘅情況下啦，我哋而家身處係20樓，28樓嘅話咧係一個啱先講過單價啦，23000啦，我覺得係比較唔錯啊！仲有同大家講下，我哋未來咧灣仔呢個方向啊，會有一個連接澳門半島嘅一個人行隧道啊，佢呢個咧係一個叫媽閣隧道嘅。
咁咧佢已經規劃好會建啊，預計咧係呢個位置咧可以步行通關翻我哋澳門半島嘅。嗱，我哋睇下佢一個交付標準啦。我哋睇下房間嚇，佢做咗一個獨立嘅房間位嘅。咁54平方嘅話，我認為咧呢間房嘅實用性咧都算係唔錯啊。即係比我哋正常嘅40年產權嘅公寓嘅話，佢嘅一個實用面積會高一啲嘅。呢個係70年產權嘅。咁我哋睇下呢個係3件套，唔係乾濕分離嘅一個3段式嚇。我哋啱先漏講咗啦，我哋喺76方啊、海匯嗰啲產品啊，仲有100幾方係帶我哋天然氣嘅一個用天然氣嘅史密斯嘅熱水器，咁呢個係用電嘅，以及我哋仲有涼霸嘅。呢度有控制台，呢度有涼風、暖風。OK， 我哋睇下我哋主人房嘅空間。呢個主人房嘅話我哋等間咧會隔離展示一段咧。擺咗軟裝嘅感覺，大家就知道佢擺落嚟擺咗啲軟裝之後嘅效果啦嚇。咁咧係足夠擺咗1.5米嘅床嘅。呢個景咧，大家去感受一下。03嘅話，佢嘅主人房咧就佢嘅景望出去咧會受個牆體稍為影響到即係我哋嘅視野方面啦。咁我哋陽台咧係唔受影響啊。咁我哋睇下我哋嘅04單位擺咗軟裝嘅效果。呢一套就係04啦，咁喺啱先係隔離過嚟嘅。咁04單位嘅話咧，佢單價咧會比啱先我哋嗰個03咧會貴一啲。因為咧其實最大嘅區別咧就係佢主人房啦，佢望出去個視野方面會好一啲啦，即係景觀會靚一啲啦。咁啱先我哋嗰個單位其實都唔差㗎嚇。咁呢個單位嘅話咧係擺咗軟裝嘅感覺，大家感受一下。類似於咁咯。呢個餐台咧係移伸咗出嚟之後咧擺2個凳，跟住坐2個人，係唔成問題嘅，可以延伸長少少啦。因為呢個過渡位置仲有咁闊嘅，呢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位啊。跟住嗰邊咧係擺洗衣機啦。咁呢邊咧仲擺咗一個比較矮嘅雪櫃位啊。你擺高少少都唔影響嘅嚇。咁呢個景啦都係基本上係差唔多好大，因為佢係隔離個位置嚟嘅啫。咁呢個單價咧稍微高啲嚇。OK， 我哋睇下主人房，仲有我哋洗手間。我哋54平方嘅公共洗手間嘅馬桶咧，係用咗智能馬桶㗎啦。呢度有插座嘅，呢個係一個膠標嚟㗎。咁同我哋啱先睇嘅一個76方或者100幾方嘅唔同嘅就係佢。公共洗手間係做咗一個智能馬桶啦。咁啱先我哋另外嗰2個比較稍微大式嘅單位咧，只有主人房嘅主位咧有我哋嘅智能馬桶嘅。咁咧呢個就係我哋54平方嘅一個主人房啦。呢個空間同啱先我哋睇嘅交付標準係基本上係一樣嘅。咁咧係擺咗一張真正1.5米嘅床啦，雙床頭櫃3邊嘅一個落床位置啊。呢邊咧仲有70公分嘅位置咧，足夠你擺一個3開門嘅衣櫃㗎。咁呢一套04咧單價就會貴啲。其實我認為咧貴在呢個主人房嘅一個景觀啦，因為我哋啱先呢邊係左手邊係一個牆體噶嘛。咁啱先我哋主要嘅景觀面啦係往右手邊睇嘅，所以啱先我哋另外嗰個03咧，佢主人房望出去咧係受少少牆體個牆體嘅影響個視野嘅。咁呢邊咧就係基本上係無遮擋啊。咁所以咧嗰邊咧單價係平咗成1000幾每平，1000幾每平左右啦，所以我覺得嗰邊個03嘅性價比會高，因為主人房其實景觀唔係即係個主觀露台咧，佢嘅景觀係差唔多嘅情況下嚇。咁今日咧其實分享到呢度啦，我哋睇咗啦，首先睇咗一個105嘅單位，以及108，仲有91，仲有76，以及我哋海景嘅54平方啦。咁咧有單間啦，有2房啦。有3房啦，供俾大家做一個選擇啊！咁咧，我比較推薦啱先我哋視頻開頭嗰個105平方嗰個，因為咧，我覺得嗰個單價買到嗰個景咧，而且又買到功能性有3房2衛嘅情況下啦，嗰個總價啦，我覺得性價比係比較高嘅，以及咧比較推薦呢個54平嘅單位。54平方嘅話咧，佢單間之餘啦，做咗23000嘅單價，仲可以望到咁靚嘅景啦，我覺得都可以作為一個詳細嘅了解啊。咁咧，我哋今日睇呢幾個單位啦，
如果觀眾朋友感興趣嘅咧，可以上方啦，加我 WeChat 啦，問我更多優惠嘅一啲情況啊。單間嘅單位嘅話咧，都可以做華發優生活作為一個託管嘅，所有嘅單位都可以做華發優生活託管。統一嘅回報率咧都係3.5厘，3年簽一次嘅嚇。好，今期就講到呢度啦，感興趣記得聯繫我啦，我哋下期再見嚇，拜拜。